戲曲界前輩出嚟競選八和主席，本來就好正常嘅，就好似選議員咁啦，要有政綱嘅。不過亦都同選議員一樣好多時啲政綱都係空口講白話嘅。佢話想教好啲後生，本來呢個諗法係好嘅，但係如果教到啲後生一輩好似佢咁，拉腔拉到牽氣又唔上頸，唱快板變中板，中板就變慢板，慢板就變催眠曲，又或者好似佢曾經演紫釵記演得啲觀眾認為唔夠好，然後就話李益唔係咁㗎，佢就喺訪問度話想駁返啲觀眾，你見過李益啦咩？其實所有戲台上嘅主角大部分都係古人嚟㗎啦，除咗而家風水先生嗰套乜乜特朗普之外係咪？不過佢嗰套好多人都唔當係粵劇㗎啦。大部分古仔嘅主角都係古人，邊個見過先得㗎？係咪因為未見過啲觀眾就唔可以話佢做得唔好啊？佢又話希望人人有工開喎。而家香港邊個唔想有工開啊？尤其是大戲圈有邊一班係好紅㗎？人人有工開梗係想啦，但係唔係可以控制㗎嘛。尤其係佢佢話佢做主席就想人人有工開，咁冇工開又點啊？唔通佢開戲去請人咩？佢冇咁多錢係嘛？至於話想拓展大灣區市場，邊個唔想啊？做得好就自然有人請上去做㗎啦。好似子琪咁梁子琪哇，佢呢輪好忙我睇過資料，佢喺長洲做完1個禮拜神功戲，跟住又要過澳門，然後就要喺高山做帝女花不過好似有其他人一齊做㗎，佢好似負責啲折子戲定唔知點。然後佢好似要返上去廣州珠海大劇院度做一個演出可能有啲青年演員嘅演出侵埋佢玩啦唔知係咪生職嘅點燈效應啦，又是恨死隔離咯。